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咪咪酒店遊呢一條頻道。相信大家響揀酒店嘅時候都會有自己嘅偏好嘅。我係會因應停留響酒店嘅時間嘅長短，同埋出遊嘅目的去篩選酒店。如果我只在留響酒店享受一個深度嘅酒店遊嘅話，我就會選擇一啲休閒設施好充足嘅酒店啦，而且都會願意花啲時間去享用佢哋嘅自助晚餐嘅。好似上一次我就趁住深圳萬象城2期剛剛開幕冇幾耐，就去體驗咗一間老前鋒嘅酒店。因為嗰一次嘅目的主要都係酒店遊，逛街只係其次，所以我就花咗好多時間喺酒店嗰度享用佢哋嘅設施同埋美食。但係當我哋真正感受到萬象城2期嗰一種吸引力同埋威力嘅時候，就已經唔夠時間再去認真遊逛呢個商圈啦。所以喺回程嘅時候就有啲意猶未盡嘅感覺。為咗再次深度遊逛呢一個商圈，我就揀咗一間同上次完全唔同嘅酒店。因為呢一次嘅目的，我就係打算去逛街噶嘛，所以我嘅選擇條件就係佢要係新嘅啦，房間夠大嘅啦，可以俾我有一個好好嘅睡眠啦，同埋近呢個商圈就得噶啦。喺飲食嗰方面，我就唔想再花太多時間去食個自助晚餐啦。於是我就喺深圳灣嘅周邊搜尋一啲新開幕嘅酒店。雖然我都知道鄰近呢一個咁繁華嘅地段嘅酒店，價錢一定唔會太便宜噶啦，不過盡量都係唔好太貴啦。最後我就選定咗深圳灣希爾頓日林酒店啦，因為佢係希爾頓集團旗下，當然係會有質素嘅保證啦。另外佢仲要係喺2025年8月先至開幕，夠晒身啦。仲有嘅就係佢嘅價錢夠晒競爭力啊！因為 KKday 有一個獨家嘅優惠套餐，包2個大人2個小朋友入住日林雙床房嘅房型，加埋2個大人2個小朋友嘅自助早餐，同埋雙人嘅西式晚餐套餐，都只係1200幾蚊左右，真係啱晒一家大細啊！雖然我哋都只係2個人去入住啊，但係人均都係600蚊左右。響呢一個地段嚟到講，我哋就覺得好抵咯。但係喺決定之前，梗係要同我慣常用開嘅訂房平台嗰度比較一下價格。原來喺同一個日子、同一個房型、同一個住宿內容，2個人入住就要成1600蚊啦。即使係揀淨係包早餐，都要1400幾蚊。所以我哋就梗係決定選擇前者嘅酒店住宿套餐啦。相關嘅連結我就同樣都係放咗喺置頂嘅留言嗰度，只要撳條 link 入去咧，可以更加詳細咁樣睇到好多唔同類型、唔同價格嘅套餐內容啊。前往酒店嘅方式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都係由深圳灣口岸打車，15分鐘左右就到啦，車資大約都係10幾蚊。只要見到呢個門牌，經過呢一條酒店粉飾咗嘅車道，就會到達酒店嘅門口噶啦。酒店嘅大門係好有特色噶，並唔係由呢一啲玻璃門嗰度入去噶，而係由前面呢一扇高大而有入型入格嘅深灰色大門嗰度進入酒店嘅。原來酒店就係位於著名嘅百度國際大廈西塔上面。全館就共有169間房，而且都係被定位為5星級規格嘅酒店，所以真係唔好以為去得100幾間房就隨隨便便咁樣去打造喎。入住咗之後就發覺真係驚喜處處啊！究竟有啲乜嘢咁驚喜？大家就睇埋落去啦。經過呢一間主打中西同埋東南亞菜式嘅全日餐廳，再向前行，去到電梯大堂嗰一邊，上到20樓就會到達酒店嘅前台去辦理入住手續噶啦。搭乘最入面嗰2部 lift 就啱噶啦。嚟到20樓，我哋第一時間就見到一間戶外嘅空中花園酒吧 Brew 33。再向左邊行過去呢，就係酒店嘅前台嘅位置啦。一如既往啦 ，Hilton 系列嘅酒店，佢哋嘅員工服務態度同埋辦事效率咧都幾唔錯嘅。幾分鐘我哋就攞到房啦。酒店職員仲提醒我哋，因為係週末嘅緣故啦，所以早餐咧就係由7點去到12點啊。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個感受到嘅驚喜啦。5個鐘頭嘅早餐時間真係好夠長。呢一次入住，終於可以瞓一個懶覺先至食早餐啦。佢哋為咗客人減少等待晚餐上菜嘅時間，所以我哋而家就要提前揀定今晚我哋要食啲乜嘢嘅晚餐選項啦。咁就係主菜要揀，同埋甜品要揀。對，OK 好。呢一日我哋嘅房間係同前台同層，都係響20樓。淺色嘅木材配以米色為主嘅牆紙地氈，就俾人一種好光鮮嘅感覺啦。而重複出現嘅燈帶就增添咗走廊嘅設計感。而我呢一次入住最關心嘅就係房間裏面嘅舒適感啦。當我哋一打開房門，第2個驚喜就即刻出現啦。因為我哋從來都冇諗過一個32平方米嘅房間可以佈局得咁好啊！喺呢一度有一個好方正嘅玄關位，洗手間又做到好清晰嘅3分離。喺入門口嘅左手邊就先安排咗一個坐廁間，係幾好嘅坐廁間咧，佢有一個洗手盆自己。
通常坐廁間呢個要出嚟洗手啊嘛，咁佢呢啲好啲咯。咁呢個真係闊啲嘅呢個坐廁間。當然呢一度都係用智能座廁噶啦。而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就係安排咗一個好大嘅開放式衣櫥。喺呢一個空間，除咗係可以掛衫之外，亦都係可以放置行李篋、一次性嘅拖鞋、洗衣袋、鞋理用品同埋一啲防火嘅用品都係放置晒喺呢一度噶啦。而更加巧妙嘅就係嗰一個淋浴間並唔係同坐廁間平排開門入去嘅，而係走進去另一個空間裏面嘅。喺呢一度有一個獨立嘅洗手台，而且仲可以拉埋托門，將呢一個淋浴間變成一個獨立嘅空間。咁樣就可以真正做到坐廁間同埋淋浴間兩個空間，兩者都設備齊全，互不干擾啊！喺呢個淋浴間裏面，除咗有手持花灑之外，亦都有呢個雨淋花灑，佢哋嗰個水力亦都係好充足嘅。而比較抵讚嘅就係佢哋連呢一個咁簡單嘅天花都做咗一啲工藝喺度。呢一間酒店只係開幕咗幾個月，所以佢哋嘅整潔度都係相當唔錯嘅。而喺洗手台嘅嗰一邊，酒店就好大方咁樣安排咗大支嘅洗手液同埋潤膚乳。再拍近啲俾大家睇佢哋嘅潔具，清潔度係咪都同樣令人滿意呢？而一套好齊備嘅洗漱用品就係放咗喺呢個盒子裏面啦。至於防滑墊、毛巾、風筒、浴室磅、洗衣籃，全部都安置晒喺呢一個洗手台嘅下面噶啦。佢嘅風筒就貌似 Dyson， 但係就唔係 Dyson 嚟嘅。不過佢嘅風力同埋熱度都好足嘅。由浴室行返出嚟呢個寢區同埋休息區，仍然覺得點解32平方米設計師可以做到一個咁好嘅佈局。向左手邊就先有一個好闊落嘅用餐區，仲有一張足夠俾2個人坐嘅貴妃椅，然後仲配埋一張餐椅添。一個位置真係足夠幾個人喺度開餐啊！另外呢一邊呢就有一個 mini bar、咖啡機、熱水壺、2款嘅杯具、4支支裝水同埋各式嘅茶包都放晒喺台面上面。咖啡膠囊呢就放咗喺櫃桶入面啦。再喺下面呢就有一個小雪櫃。而喺呢一個咁實用嘅用餐區嘅側邊，仲有2張4尺闊嘅單人床。係咯，個床頭燈都係做鴛鴦嘅，呢邊咧就做咗掛牆，嗰邊係做座台咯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個滲光嘅去嗰個床底嗰度，都做得幾高級。然後喺2張床邊嘅位置，仲安置咗3個床頭機啊。床背後面嗰一幅長長嘅床頭板，就以兩邊嘅屈角去包住咗呢3個床頭機同埋呢2張床啦。咁樣就令整個寢區統一得嚟，又兼具氣勢啊！我亦都睇到好多評語就話佢哋嘅床品好柔軟舒適。對於呢一個說法，我都係認同嘅。咁就仲有一個咁大嘅空間，喺呢度仲有一個咁大嘅空間，放置一張好舒適嘅休閒椅，俾客人喺呢度放空啊！呢一張休閒椅係舒服到我哋係爭住嚟坐嘅，而且呢，坐喺度冇幾耐，睇下風景，好快就瞓着覺噶啦。呢床頭 pan 你睇下，一辣咁做過去啊，幾靚啊！而對住呢2張單人床嘅，當然係一部好大嘅電視啦，有成60幾寸噶，而且仲可以收看到香港嘅電視台添。其實喺呢一度，我哋仲有第3個驚喜，就係酒店以一個好低調嘅方式帶出一份奢華。例如喺呢一間房裏面，佢哋用嘅床褥就係國際百年高端品牌，專係提供俾高端嘅5星級酒店嘅 King Coil。好啦，而家又睇下呢間房嘅景觀啦。呢一間酒店咁新，當然係用電動窗簾啦。不過佢哋連窗門嘅貼紙都仲未搣喎，咁樣喺睇景嗰方面呢就有少少影響啦。照我所知咧，有啲房間係可以睇到春筍嗰邊嘅，可能我哋雙床房咧就唔係向嗰邊啦。不過向呢一個窗望出去，都有好多棟好有特色嘅商業大廈嘅。呢一間酒店嘅好處咧就係佢唔響大馬路嗰邊，所以都唔會受到汽車聲嘅滋擾嘅。而家不如我哋一齊行下，究竟由呢一間酒店行到去萬象二期嗰一條路線係點樣啊？我哋出咗門口，沿返呢一條車道出返去，行過斜對面，望返呢一棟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啦。酒店嘅對面其實仲有一間酒樓添㗎。邊過嚟啦，都仲有一啲食肆嘅。咁即係呢度食嘢都係好多選擇㗎。然後我哋經呢一邊行出去，好快咧就會見到一條天橋噶啦。呢一間咧，百度呢一間咧就係我哋住嗰間酒店啦，即係Double Tree 嗰度。咁其實咧就喺呢邊行條橋過嚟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到萬象城2期噶啦。亦都可以去到後海地鐵站，跟住咧就可以4圍去咯。咁樣條橋落到嚟直行之後，過咗隧道，
就有呢一個後海站啦。嚟到後海站，當然係可以搭地鐵四圍去玩啦。而且萬象城二期同埋嗰個商圈就係喺後海站附近噶啦。如果大家怕熱唔想行嘅話，其實搭滴滴去到萬象城二期都係10蚊左右噶咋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1樓嗰度咧就食晚餐啦。呢個咧個晚餐嘅套餐嚟嘅。呢一間位於1樓嘅餐廳係全日餐廳嚟嘅，佢個名就叫做圓。自助早餐都係喺呢一度供應噶啦。至於晚餐咧就要預約嘅，時間咧就係每晚嘅6點至到8點。如果唔揀喺呢一度食嘅話，都可以去翻20樓嘅空中花園大堂吧嗰度食噶。都好似去咗泰國嗰隻金咁樣，同埋呢啲嘢都好泰國。其實咧，我哋係盡早嚟食，因為諗住等陣間去行街嘅。咁你話6點有得食，我哋就6點嚟食咯。喂，真係好泰國嗰啲嘢喎，呢度係咪食泰國菜？原來問翻佢就係話，之前咧真係做泰國菜嘅呢度，而家咧就轉咗做粵菜、西餐同埋東南亞菜，咁所以咧就款式會多咗好多。我哋晚餐嘅前菜就係2款沙律，而家呢一碟咧就係赫爾馬火腿哈密瓜沙律。天氣咁熱，先食沙律真係啱晒啊！佢哋都幾講究噶，連隻碟咧都係冰凍。另一碟就係雜錦田園沙律配有醋汁，2款嘅味道同埋蔬果嘅新鮮程度都係令人滿意嘅。其實沙律呢一啲好難失手嘅，沙律就真係夠晒凍啦，但係餐廳嘅冷氣能夠再凍啲就好啦。今晚套餐嘅湯品就係 Cappuccino 奶油蘑菇湯啊，就咁睇都見到質感啊，相信都用咗好多蘑菇去做呢一個蘑菇湯啊，而且呢一個湯嘅份量都係好大嘅。呢一個蘑菇湯好香濃，而且仲好 creamy 嘅添啊，都算係今晚嘅套餐裏面嘅亮點啊。哇，好 creamy 啊呢個，同埋好濃嘅蘑菇味嚟嘅。咁當然大家口味唔同啦，佢係偏淡嘅，但係可能有人中意食，我 OK 啊。主菜方面，我就揀咗香煎西冷牛扒嘅，擺盤都做得幾靚噶。其實食嘢我又唔係太過介意佢凍啲或熱啲，但係我係最介意一道菜能唔能夠保持食物嘅原形啊。如果過度嘅醃製或者用咗好多梳打粉去揦過嘅肉類呢，我就會覺得好失望噶啦。而呢一間餐廳呢，就冇破壞到食物嘅原形，完全食到本身嘅牛肉嘅質地同埋佢個香味啊。對於女士嚟到講，食呢幾件牛扒當然係夠晒飽啦，但係對於男士嚟到講，可能就要點選呢一款海鮮奶油意麵先至可以滿足得到啦。睇下份量真係好充足啊！如果海鮮再多返啲就更加好啦。中意味道濃郁嘅男士嚟到講，我哋估計點選椰香咖喱雞配絲苗米應該會更加吸引啊！主菜之後，梗係要食個甜品作結啦。你係可以喺套餐嘅3款甜品裏面揀2款嘅。其實3款都好好食噶。咁我哋就問職員啦，邊款啱打卡多啲啊？咁佢就介紹咗呢2款俾我哋啦。呢一款呢就係檸檬椰子慕斯，而呢一款呢就係芒果奶油蛋糕。2款都係好鬆軟，亦都係唔太甜嘅，所以應該升糖指數都唔會太高㗎。其實每一次出遊食自助晚餐食得多，久唔久食返一次精緻啲嘅西式晚餐，我覺得好似冇咁大負擔喎。不過最大嘅原因就係想快啲食完去行街嘅啫。去行街之前，不如同大家先上去睇埋我哋嗰個第4個驚喜先啦。呢一份驚喜就係嚟自酒店20樓嗰度嘅空中花園大堂吧。跟住前面呢度呢，就係嗰個夜晚嘅餐廳喎，原來好靚啊！出去睇下先。呢個餐廳呢，就會做得夜嘅，其實係靚喎，好有氣氛喎。我哋之所以覺得咁驚喜，就因為我哋冇諗過酒店嘅房間唔多，應該喺設施啊、餐飲嗰方面都係做得好基本嘅啫。我哋嚟嘅時候抱住嘅心態就係簡簡單單，房間新啲、舒服啲，鄰近萬象城2期就得噶啦。所以有一個咁好佈局嘅房間，仲有一個咁有氣氛嘅餐廳，對我哋嚟講，完全就係一個 bonus 啦。喺呢一度我哋都感受到設計師從燈光嘅效果、家私嘅用料同埋餐區嘅擺位都係好講究嘅。其實晚餐都可以揀喺呢一度享用嘅，不過6點嘅時候天氣比較熱，所以我哋揀咗1樓。因為呢一個空中花園吧上面仲有其他樓層嘅，所以就好似為佢加咗一個屋頂咁樣，用餐嘅時候都唔使擔心日曬雨淋噶。我覺得喺呢一度同3、5知己食下下午茶或者飲下雞尾酒都幾輕鬆噶。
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梗係去深圳灣萬象城二期附近嘅商圈嗰度行下，感受一下繁華鬧市嘅氣氛啦。嚟到呢一個商圈，真係有一種不夜天嘅感覺啊！有好多商鋪同埋食肆都開到好夜嘅，唔知道你哋又會唔會打算嚟呢一度血拼呢？響深圳萬象城，包括深圳灣嘅萬象城嗰度購物啦，係有即買即退稅嘅政策嘅。境內嘅旅客響一啲指定嘅商鋪嗰度消費滿500蚊至到11萬蚊人民幣之間，就可以憑發票去辦理退稅噶啦，退稅率可以高達9%噶。我哋呢一晚喺呢一度真係行到人哋打烊啊！不過話明係不夜天啊嘛，商場打烊啫，仲有街鋪啊！我哋就行埋落去深圳灣大街嗰邊，去嗰度買下嘢食下嘢，支持一下啲小商店。最後我哋就去咗一間排晒長龍嘅糖水鋪，食埋碗非常之超值嘅甜品先至返酒店啊！呢碗咁大碗嘅甜品只係盛惠19蚊。第二朝早，我哋又有一個驚喜，係呼應返第3個驚喜嘅，就係酒店以低調嘅方式為客人帶出一份奢華。因為入到嚟健身室就見到一個好高端嘅品牌。如果你鍾意運動，而且又夠眼利嘅話，就應該知道呢一個係邊一個牌子啦。冇錯啦，酒店就係提供被譽為健身界嘅法拉利呢一個頂級品牌泰諾健。佢係奧運會指定嘅選用品牌，而且亦都係廣泛用響5星級酒店同埋頂級嘅私人住宅嘅。而響呢一間酒店，我哋就可以享用得到啦。而且唔單止咁樣啊，佢仲有一個我哋平時響健身室好少見到嘅設備啊，就係 Dose 紅外線光療啦。就係呢一部啦，用唔同程度嘅劑量就會有唔同嘅療效，係一種非接觸式嘅科技 SPA。目的就係能夠提升代謝、燃燒卡路里。一般用響皮膚美容嘅話呢，就會劑量輕啲啦。如果用響治療肌肉酸痛或者關節深層修復嘅話，咁樣就需要高啲嘅劑量噶啦。使用呢一部儀器呢，係要額外收費嘅，而家做緊買1送1嘅優惠咯，299蚊，2個人就可以用到45分鐘噶啦。能夠呢一個健身室見到一啲咁高端嘅科技同埋咁高級嘅器材，我哋真係覺得有啲驚喜噶。而以酒店接待客人嘅數量嚟到計，呢一個健身室嘅面積同埋佢提供嘅器材嘅數量，其實應該已經可以滿足得到噶啦。跟住落嚟第5個驚喜就係酒店嘅自助早餐啊！因為我哋以為酒店嘅房間唔多，自助早餐都應該係好簡單嘅啫，點知又比我哋想象中豐富喎。響呢一度就有一款西式嘅紅茶，響隔籬就有切得大大粒嘅新鮮水果，另外仲有啲原過嘅水果添。有紅茶，當然都有咖啡啦。呢一部咖啡機就提供咗幾款唔同口味嘅咖啡啦。另外響呢一個位置就擺放咗一啲冷盤啦、cold cut 啦，同埋芝士拼盤嘅。再行入去亦都有另一個雪櫃喎，嗰度就放置咗好多新鮮嘅蔬菜啦、水果啦、豆類咁樣，就係俾客人去自製沙律嘅。當中烚蛋係最受歡迎啊！響內地食早餐一定有炸油條嘅，另外西式嘅包點選擇亦都係好多嘅，有一啲仲喺一個熱櫃嗰度烘住嘅添。粥嘅選擇同大型嘅酒店都不遑多讓啊！呢一日就有4款啦，包括有瘦肉粥、魚片粥、牛肉粥同埋香港人比較少食嘅粉腸粥啊。側邊都有好幾款配粥嘅佐料，跟住落嚟就有幾款蛋類嘅選擇啦。呢度就有幾款唔同嘅煮蛋方式嘅，當然都有我哋好鍾意食嘅炒蛋同埋即煮嘅奄列啦。見到呢2鍋榨菜肉絲同埋肉末，就知道嚟到即煮湯粉麵嘅區域啦。喺呢一度粉麵嘅選擇就有4款嘅，另外仲有啲蔬菜可以揀啦。配料方面仲有啲丸子同埋豆腐泡嘅。熱飲嗰方面，除咗咖啡茶之外，呢一度仲有熱鮮奶同埋熱豆漿。之所以話呢一度嘅早餐款式齊備，係唔單止佢哋有晒嗰啲種類啊，而且嗰啲種類裏面亦都有好多選擇，好似點心嘅選擇都唔少喎，好似有好受歡迎嘅鳳爪啦，有啲肉包同埋珍珠雞啦。另外仲有各款嘅雜糧同埋紙皮燒賣，仲有餃子添，所以佢同嗰啲大型酒店嘅點心選擇真係不遑多讓噶。西式必備嘅食品，好似煙肉、腸仔、煎蛋、茄汁豆嗰啲，呢一度都一定有啦。
而且喺熱葷嗰方面都有中式嘅炒麵同埋清炒士蔬㗎。因為呢一個早餐係去到12點啦，所以去翻11點到啦，佢又有啲新嘅嘢出咗嚟喎。呢個炒河粉好靚喎。呢一個雪櫃裏面嘅飲品同埋娛樂都係可以隨便任攞嘅，我見到好多人都攞咗檸檬茶。再向前行呢，就係一啲穀物早餐啦，同埋配搭呢一類早餐嘅堅果同埋乾果啦。早餐係比我想象中估計嘅豐富嘅。差啲拍漏咗啊！原來喺入門口近酒吧嘅位置，仲有2款果汁提供嘅添。一日就有橙汁同埋蘋果汁啦。比較新奇嘅就係，原來早餐都有位上嘅食品喎。呢一日我食早餐嘅呢一個時段呢，就有白色多士啦。可能比我早嚟嘅人，又或者坐咗喺度好耐嘅人，佢哋都食咗唔同位上嘅食品㗎。所以呢個早餐我都係覺得滿意嘅，因為縱使其他酒店嘅食品選項都有佢咁多，但係用餐時間都冇佢咁長啦。其實每一間酒店都有唔同嘅定位去款待唔同嘅目標顧客。呢一間酒店一定唔係富麗堂皇型，但係佢一定係切切實實嘅舒適休閒型。佢哋通過精心嘅房間佈局、高端嘅藏品同埋健身器材、輕鬆又別緻嘅空中花園同埋週末悠長嘅早餐時段，去讓客人喺忙碌過後有一個好舒適嘅地方去充電，好好享受一次慢活嘅假期。我哋都覺得人均600蚊左右就可以喺深圳灣呢一個繁華嘅地段享受2餐1宿同埋優質嘅枕眠，CP 值真係好高啊！我哋就好圓滿咁樣完成咗一次花少錢去深圳灣 shopping 嘅體驗啦。希望我呢一次嘅分享可以俾到大家一啲資訊，當大家都要諗去深圳灣 shopping 嘅時候，都可以多一個參考啊嘛。嚟緊我仲有好多唔同形式、唔同價位嘅酒店遊同大家分享嘅。如果你都想獲得相關嘅資訊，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。下一集再見。